大家好啊，又歡迎嚟到我個 channel 啦。今日帶你嚟睇下一個員工嘅單位，呢度位於屯門嘅葉旺村一個4至5人嘅單位。今日好多謝阿謝生啦，今日安排到可以安排到俾我哋上嚟拍攝啊，多謝唔該晒謝生。唔使客氣，最緊要影得靚仔仔。一定放心。咁好啦，入門口呢度咧，咁我哋首先介紹下我哋一定噶啦，咁有個獅子櫃先啦，會選用翻呢個比較柔和嘅暖木色系啦。下面呢度咧都會做翻少少木條子嘅設計啦。下邊咧就會做凌空嘅，凌空啊10盞燈咁可以平時啲拖鞋啊就可以隨便擺可以隨便擺喺度啦。入門位必須噶啦，一定係做翻個大圓角啦。就有少少細節位嘅，見到呢度呢條啦，伸延到去呢個櫃邊呢個位置嘅，所以就會有少少設計感啦。呢個獅子位咧就比較偏高少少，因為戶主想擺啲水機啊，大件少少嘅小家電啦獅子位呢個位置都會做翻燈帶啦，有翻個柔和啲嘅氣氛嘅效果啦。獅子櫃前面呢度可以擺翻張餐台啦，呢張都係一啲伸縮型嘅餐台。入門位呢個位置咧，新型公屋咧都會有一個開門見廁嘅問題嘅。我哋首先會將呢個位置咧就會做一個儲物櫃啦，做翻少少修飾嘅設計啦。下邊呢度咧都係有我哋小主人嘅鞋櫃嚟嘅，可以擺啲鞋仔啦可以擺啲鞋仔。跟住就伸延到呢邊咧就會係連接咗呢個電視機櫃嘅。我入門位呢度我哋都會做翻個大圓角啦。入到大廳呢度咧，門口呢個位置我哋會做翻個電視機櫃啦。呢邊咧就會做翻一個到頂嘅 display 櫃啦，小朋友嘅獎杯啊，或者啲 BB 相啊，都可以擺喺呢度 show 出嚟啦。做翻少少燈帶，上面做一個吊櫃做咗個吊櫃，因為個電視機櫃唔好話太過壓迫嘅關係咧，我哋都會做翻高少少。同埋有條燈帶啦，掛咗個電視就上幅牆度啦。做翻個凌空嘅凌空嘅地櫃啦，做翻少少木條子嘅設計，係啦，做翻少少木條子嘅設計，伸延翻。連貫翻，連貫翻個獅子櫃啦，呢度都會做翻條坑嘅，配合翻個房門都係同一個色系啦，整體咧成個就會拉闊咗成個廳嘅感覺。嚟到梗房呢個位置啦，做咗小朋友房嘅，大家留意啦，同埋新公屋或者新居屋咧，呢個梗房咧呢個門窿咧就得45寸，一套門咧就30寸，剩低呢15寸咁點算咧？如果仲專長間咧就會嘥咗個位，好多時都會做翻一個飾物櫃啦，儲物櫃咧我哋間房，出嚟嘅效果又會靚啲。下邊呢度可以做翻個層架，我哋擺嘢啦，上面就可以好似阿謝生可以擺啲相啊，或者小飾物啊咁樣嘅。我哋去小朋友個房度睇下先。入到房咧，我哋左手邊咧近窗呢個位置會做一張小書台啦，可以採翻個自然光啦，做功課都要醒神啲啦。個書台隔離咧會做翻一個4尺嘅到頂衣櫃啦，都係個色系都係選用翻淺木色搭呢個淺白色嘅。就會做翻一張3尺嘅上下床啦。床頭位置都會做翻少少層架，可以擺啲小飾物啊，或者擺書嘅。床尾都會做翻個樓梯櫃桶啦。留意下樓梯櫃桶咧都會做翻少少圓角嘅，都會安全少少啦，唔使會撞到啦。好啦，櫃背呢個側邊呢度咧就做翻個木條子嘅隱藏式嘅飯鈎啦。上下兩排嘅，呢個位置咧就係出邊頭先個飾物櫃嘅背脊嚟嘅。我哋就會喺個背脊度修飾翻，做翻呢個木條子同埋飯鈎啦。嚟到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做翻一張4尺嘅加高床啦，點解加高法咧？下邊就做翻2浸櫃桶嘅，可以擺多啲嘢啦。床背嗰度咧都會做翻少少軟包，做翻條 LED 燈啦。床側邊會做翻一張工作台、書台同埋打機台即係集於一身。做翻個6尺半嘅到頂衣櫃，好多衫我都可以擺到啦，換季衫啊，所有嘢都可以擺到啦。做翻一個工作間嘅小玻璃櫃啦，做翻少少層架啦咁樣嘅。台底個位置咧都唔好嘥啦，都可以擺一啲膠箱或者一啲儲物嘅用法。
嚟到廚房啦，咁啊好常見，我哋都會做翻個角仔櫃啦，側邊呢度就會擺翻個雪櫃嘅，咁可以留翻依翻個角仔櫃啦，咁啊都可以擺到好多嘢啦嚇，咁啊同埋護豬揀呢個雪櫃咧就179高嘅，啊179高就啱啱喺個電箱底嘅，咁呢個雪櫃都好襯翻呢間屋嘅風格，咁啊好啦，我哋入到廚房啦，咁啊做翻一個曲尺嘅台面啦。咁就會做翻個高低位嘅，咁啊點解會做翻個高低位咧？就因應翻個用家啊，咁啊唔好掉手啊，炒餸唔好掉手啦。啲客就成日問啊，可唔可以做低啲啊？其實係可以嘅，咁啊你都見到而家係會做翻個高低嘅位置啦。咁啊戶主揀咗個比較大啲嘅星盤啦，咁啊綽綽有餘噶啦，咁啊做咗曲尺嘅琺瑯板，咁啊櫃底做翻個燈帶啦。咁啊，個選用嘅顏色咧都會用翻淺色嘅，咁啊配合翻呢個好乾淨、好舒適嘅效果啦。咁我哋佢個仿石啦，嗰度做個仿石都係呢個叫飛馬啦，啊飛馬呢個牌子嘅仿石啦。咁就做翻個鋁天花，咁啊係啦，咁啊係咁多啦。咁啊嚟到洗手間啊，咁我哋將呢個儲物櫃同縮細，做咗呢個儲物櫃喺呢個位置之後咧，咁啊縮細咗個門口咧，咁我哋就可以解決到大門開門電視嘅缺點啦。咁我哋入去洗手間度睇下先。咁啊首先啦，咁啊我哋都會做翻一個弧形嘅玉屏啦，咁啊用翻一個透明嘅玻璃。咁啊另外呢邊咧就會做翻我哋公司最常做嘅3角形嘅面盤啦，咁啊因為收窄咗個門口嘅關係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偷位做一個到頂嘅儲物櫃啦，咁啊可以擺多儲物量就會多啲啦。咁點解我哋要做呢個3角形嘅面盤咧？咁啊大家可以睇下條路啦。咁啊我哋做咗個3角形面盤，劈咗個角之後咧，咁啊嗰條路咧就會寬闊啲，咁啊出入咧就會方便啲啦。咁啊同小朋友沖涼咧都會就唔會撞到啦。